黃翠如呢一日出席商場活動嘅時候，同大家分享當年放榜嘅事。佢就話自己求學時期係個悶蛋，淨係識得咪書。而放榜前夕，佢就同埋一班 friend 齊喺屋企樓下度等結果啊！而家翠如 BB 仲同呢一班 friend 好鬼 close， 更加話大家都走唔同嘅路，仲話有啲結埋婚啊！咁幾時又輪到你啊？我唔諗啊，冇諗呢啲嘢嘅，從來都我唔中意 plan 人生嘅，我中意每日都有 surprise 咁啊，好啦。你算唔算係嗰啲會閃婚嘅閃婚？我幻想唔到自己結婚係點啊，其實。近排唔係點見你同埋洪永城出 show 嘅？上次 Tony 同我哋講話你拍拖係佢嘅傷心事啊！佢啊真係，佢真係山抽王嚟啊佢。抽水係啊，佢條友仔其實咧，坦白講佢係我所有好好嘅朋友之中最想我拍拖嘅，因為以前一直以嚟咧。佢成日都要介紹佢啲 friend 俾我識嘅，佢好想我快啲拍拖，亦都咧佢希望佢身邊嘅女性朋友咧唔好成日覺得我同佢黐埋一齊，影響到佢嘅。咁咧，所以佢一直係最開心嗰個嚟嘅。而家佢講呢啲嘢咧，條友仔咧，我翻去會抦佢噶啦。你有冇介紹女仔俾我知？洪永城，你認為佢需要我介紹咩？佢身邊嘅女性朋友仲多過。唔好講呢啲嘢。講埋呢句先啦，唔該。佢身邊嘅女性，佢身邊好多女性朋友嘅，因為佢係一個好得女仔中意嘅男仔嚟嘅。佢好好㗎，好幸福㗎。哎呀，真係。你哋覺得佢女朋友出咁專？唔係㗎，佢好專一㗎，佢好專一㗎。佢係一個好專一嘅男仔嚟嘅。佢嘅私事就問翻佢啦，我唔敢講多一句啊。